佢係扭曲晒成件嘢。你不斷放大大陸人喺香港犯嗰啲法，但係你又唔喺度報皇后像廣場俾成幾萬賓妹佔領晒，又煮咖喱，又跳舞，又爆機，行都行唔到。跟住你個姜濤灣，你生日就搞到成個銅鑼灣冧晒，嗰啲商戶啊叫苦連天。你班友呢就真係旺丁唔旺財啦，因為去銅鑼灣支持你姜濤嗰啲人呢係唔會去嗰度呢消費嘅，淨係去舉牌影相嘅班契弟。即係我想同你講，你要批評，你就要批評姜濤班嗰班人嚇，即係你搞到銅鑼灣呢本身都水泄不通啊，你仲搞到佢冧晒，你就要批評點解啲賓妹呢？佢成個中環咧佔領晒，你又唔講，係逢星期日喎。你知唔知？自從我哋疫情開放咗之後，我哋香港嘅經濟係一潭死水。5·1勞動節，香港90%嘅酒店全部full晒，咁你水銀瀉地，個個都受惠到經濟嗰個回暖。跟住有啲人佢去紮營嘅。你咪俾佢紮咯，你唔夠2條友，你咪去揾多2個外判清潔，咪製造多啲就業機會咯。你政府淨係一個 M+ 博物館，佢老母都唔知一年燒我哋幾多錢啦。跟住消防局又話咩加多60條線，全部都係倒錢落海嘅。你咪請多幾個清潔工外判，咪俾啲錢人哋賺，你咪去郊野公園度執一執。你多啲人，你呢班財神嚟㗎嘛？你成日話要立法，又話要罰款，跟住你捉住一條友錯，然之後就標籤晒所有人都係咁。喂，啲人踎喺度，又話人哋踎喺度唔啱。哇！即係成班友趕客㗎，跟住個大陸人嚟啊！喂，如果冇保安全帶，俾你罰5000。喂，你而家究竟係趕客好客之都定趕客之都？連香港政府佢哋班契弟都唔知嘅，香港係好客之都定係趕客之都？而家你搞埋呢啲咁多嘢。同埋咧，佢哋班友好傻㗎，佢成日睇網上嗰啲留言嘅，網上嗰班批嘅全部都黃絲嚟㗎啦。佢哋班友全部又冇錢，又得閒，又唔返工，好似李永漢咁樣。李永漢嗰啲，佢老味大食懶嚟嘅，由朝到黑買嘢食，隔離個街坊都話佢哋日日倒好多垃圾㗎，撲街倒好多垃圾。你知唔知我啊？我1個禮拜都倒唔到一包垃圾。當然佢哋有仔女又成，梗係好多啦。但係佢哋得閒啊嘛，你成日喺屋企做乜嘢啊？所以你頭先你咪講阿李永漢咧，佢咪話要做呢一個立法會嗰個議員嘅，嗰啲區議員嘅，啱啊！做區議員坐喺度收錢㗎，吹水㗎咋，網上留言㗎咋。而家你香港嗰啲立法會議員全部都唔出聲㗎，咪坐喺度等收錢咯，咪好得閒咪留言咯，上網啊！你留意下佢哋好中意打卡㗎。好中意喺 Facebook 嗰度打卡嘅。今日新加坡，你知唔知今日新加坡發生咩事冇啊？咩事啊？我同你講個大新聞 OK， 聽日你就睇報紙㗎啦。